係時候出動 Mighty Pulse 救援隊。Vania Mania Kids 嚟咗手影禮，唔可以大糖喎，細路仔。一切冇問題，而家可以過。你好，請出示票。好，可以過去。唔可以帶朱古力喎，細路女。你好，哇，你嗰包爆谷好大。係啊，我好肚餓。你可以過去。你好，你好，等一陣。等一陣，唔准帶糖。而家可以過去。睇嚟今日呢度落咗波雨。揾位坐低。呢套電影有好多特效。唔係，Evan，呢件事真係發生緊。咁奇怪。我驚黑暗。冷靜啲，姐姐，我會保護你。熄燈，冒險開始。幫 Mighty Pulse 救城市脫離危險。各位，我知，我哋要拯救城市。我要摧毀呢座城市。我要摧毀呢座城市。哎呀，大鑊啦！反派想摧毀呢座城市，係時候出動 Mighty Pulse 救援隊，準備水炮。Chase 準備好出動 Mighty Pulse 救援隊。Sky 準備好救援。Marshall 準備好救援。Rubble 準備好救援。Juma 準備好救援。Rocky 準備好救援。我要阻止 Mighty Pulse， 我要摧毀一切。各位，我哋要快啲。
Chase， 我需要你的幫忙。Chase， 我需要你的幫忙。2、我需要一些東西來補好個窿。唔使擔心，我幫你揾啲嘢。我揾到膠布，希望有幫助。你好膽，我係度嘅老細，試下呢個。報告，救命！救命！我需要救佢哋。Marshall 準備好救援。多謝，唔使客氣，我只係做緊我份工。Juma 過嚟，有工作要你做，因為 Juma 可以變成水。Juma 嚟救援啦！我知要做咩。耶！我哋成功咗。Rubble 準備好救援。我聽到有人，我係破壞球。做得好 ，Rubble。Sky， 剛剛好時間，多謝。隻小貓救犯咗。Rocky 準備好救援。呢度好亂，整返好佢啦。我一定要摧毀航空母艦，攞晒所有超能力。Juma， 我需要你的幫忙。佢哋咁容易俾㗎？你會需要嗰樣嘢。仲有一個。呢度太靜啦。而家冇人可以阻止我。警告！反派接近緊航空母艦。真相揭曉嘅時刻。停！唔好咁做。咩？點解你可以咁？唔係。哈！捉到你。Chase 開始查案。提。我哋救咗個城市。部戲點啊？係我哋睇過最好嘅。係啊，係啊。大家快啲匿埋嗰邊。
個主意，但我要你哋幫手。走，快啲跑！Dasher、Evan， 我有個主意，幫下我。好啊，咩主意？不如將啲輪胎放喺呢度。快啲，快啲，咁樣夠啦！做得好，大家。快啲跑！Evan， 快啲啦，快啲嚟！喂，睇下，我哋可以用呢啲櫃擋住前門。啦！我攞住支波板糖。佢哋走咗。我諗佢哋係驚我哋啫。係啊，我哋安全啦。我真係好緊張，保護緊呢啲糖。呢，攞住呢個拍兒，應該幫到你。好，我唔再緊張啦。啊！有人冚門鈴，你聽唔聽到？等等，幫我睇住呢啲，我去睇下係乜嘢事。呢個係乜嘢？Maria， 我要你幫手，我哋收到個好大嘅包裹。嚟緊。個包裹好大啊！我想知入面係乜嘢 ，Evan。我唔知，可能係有人送俾我哋嘅驚喜。驚喜？我希望係個大嘅娃娃屋。唔係，我希望係一部新嘅 ATV。哈！呢個係乜嘢？哎呀，我哋要快啲走。睇下，我哋可以用呢啲波去阻住啲大猩猩。攞到波板糖，走啦走啦，快啲！啦！我哋仲有波板糖同糖果。另一隻大猩猩。唔係啊，佢哋偷咗我哋嘅波板糖，我係預俾老豆嘅。唔使擔心 ，Evan， 我會打電話俾警察，佢哋會好快捉到佢哋。你好，呢度係警察。有3隻大猩猩入咗我哋屋企，攞咗我哋嘅棒棒糖，我哋想你捉住佢哋，唔該。係，唔該。唔使擔心，我哋會捉住佢哋。我要打印罪犯嘅相。我哋去捉嗰啲罪犯。
停停，大猩猩，停，大猩猩，大猩猩喺邊度？ Alex， 3隻大猩猩向你跑過嚟，攔住佢哋。好，而家即刻停手！你唔可以犯法。呢個係你嘅棒棒糖。多謝你哋為我哋做嘢。唔好食咁多糖，對牙齒唔好。哇！呢度真係競爭，睇下呢個。喂，醒醒醒醒！你好，請選擇你想買咩？我想要呢個玩具。請你哋一個一個嚟。好啦，我想要呢架黃色車仔。唔哼，你要喺度放2蚊。等一等啊！大家冷靜啲，只係玩具嚟㗎。喂，你仲喺度啊？唔好意思，我而家冇現金。好啦好啦，你可以走。哇 ，Batman 你好。Hey Alex，你好，你想買咩？唔使擔心，我有嘢俾你。多謝。紫色、粉紅色、黃色。唔係啊，我啲充氣玩具。哇，睇落好好玩喎，我想試下。你好，你好，你想要咩？呢個橙色的走波球。好啦。我就係想要呢個。唔係，停住，停，唔係。我完全冇諗過會咁。梗係啦，你想要咩啊？打上。呢個真係好大，好勁！喂 ，Maria， 過嚟，我哋嚟玩下啦。獵豹。猴子，而家我哋去滑梯度玩。停住，唔好喺泳池度跳。Maria， 我買咗個西瓜俾你。唔錯。我做咗咩啊？我真係好唔幸運。停住！
好喺泳池旁邊食嘢同跑。唔好意思，我會清理好佢。唔使擔心，Eva，我會幫你清理。好可惜我哋食唔到，但冇問題，至少我哋攞到。你點解咁傷心？我想同大家分享呢個西瓜，但我畫咗，佢掉咗入泳池。唔使擔心，Eva。多謝奶奶，呢個係俾我嘅。係啊 Maria， 過嚟自便，呢度有啲水果。分享就係關心。我哋去泳池，